咁精彩嘅賽事，梗係唔可以淨係播一場啦，馬上進行另一場重磅嘅賽事。嗱，呢一場啦，紅方嘅阿 Jo 啊，咁啊對呢個藍方啊香港嘅代表阿 Kit 啊，雙方咧係75kg嘅賽事啊，嗱，越打越重啊，咁其實殺傷力咧就相對咧提高嘅，換言之咧，真係犯錯機會咧就唔可以太多嘅。第一回合 round one。咁阿 Jo 咧就相當豐富嘅出賽經驗，亦都經常嚟香港打呢個比賽。咁相反阿 Kit 咧就個出賽經驗比較少，但係佢都好有勇氣啦去接受呢場比賽。咁所以咧就即係鬥志、勇氣同埋誠意係我家。咁啊 Jo 咧可以話都係一個打呢啲 K1 嚟即係最適合嘅一個人選啦。重拳啊，加埋即係又唔使打呢啲太厲咧，對佢嚟講咧都係比較着數嘅。嗱，Kit 睇佢啲肌肉咧嚇，佢嗰個上圍嘅功夫咧都好勁啊！咁啊，即係啲拳都好重。咁但係有時太重或者太多肌肉咧，會唔會影響速度咧？呢個又要睇下當事人發揮得好唔好啦。咁而家都係試探性質嘅啫。咁啊 ，Kit 都係用一啲低數啦作為開路啦，咁然後就希望帶嚟一連串嘅組合逼啊，Jo埋牆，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兩下重拳可以打中目標。咁但係 Jo 相當有經驗，唔俾你逼埋牆就走翻出嚟，一埋身咧就攬住你，咁啊拳證咧就一定要分開啦。啊！依下中咗佢後直，因為佢踢嗰陣時就手低咗啦，阿 Kit。咁拳證咧一定要數。哇！你睇下 Jo 眼神啊，得米啦，繼續進擊。咁其實 Kit 咧應該好地小心去保護佢嘅頭部啦，因為咧對方真係個拳又快又重啊，就唔應該再中呢個頭部。尤其佢做低數嗰陣時咧，即係好多運動員咧踢呢腳嗰陣時都會犯呢個錯誤，就係你踢嗰陣時咧其實係最危險嘅。咁你應該踢嗰陣時咧，你係好小心咁保護自己嘅頭部。哇！嗰下失撞，靚啊靚啊！嗱，呢幾下咧都係有殺傷力嘅。第一回合完。咁希望阿 Kit 咧盡快可以回氣啦。第二回合。咁如果阿 Kit 嘅體能好咧，其實而家咧就希望咧就應該打翻埋身咧，就用呢個拳咧，睇下可唔可以攞到一啲着數。咁但係內圍功夫裏面咧，話 Jo 都好純熟，好有經驗啊！一埋嚟即刻頂失。咁但係 Kit 咧個鬥志勇氣都好可嘉啊！雖然係處於呢個逆境劣勢，但係都仍然繼續進攻、繼續防守，呢一種勇氣咧非常之難得嘅。嗱，最緊要咧就真係要護住頭部啦！而家嗱，咁可惜咧喺個柔軟度啊，呢個機動性嚟講咧，阿 Jo 就好明顯係勝一籌，可以發動連環拳擊嗰方面咧就比較暢順好多啊！咁阿 Kit 咧就比較冇咁暢順，所以咧就冇咗個連貫性。嗱，咁阿 Jo 咧睺阿 Kit 低數咧就即刻整個右直拳後直佢彈啊！咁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再將佢擊喺地上啦。咁阿 Jo 好聰明啊！你一埋嚟咧就攬住你，頂你兩下先。嗱，一埋嚟又攬住你啦，頂兩下衝失先。咁始終咧，即係打拳都係個經驗好緊要噶。咁阿 Jo 啊，無可否認身經百戰。第彎完。Final round，最後一回合喎，咁阿 Kit 咧好明顯咧就比較係佔下風啦，因為之前咧就俾拳證數咗一次，睇下可唔可以力挽狂瀾啦。
咁啊 Kit 都好聰明啊，睺咗佢一埋嚟咧就盡量箍住佢，冇乜動作都好啊，起碼休息下，同埋可以抵消下你啲攻勢先。嗱，最緊要個頭部啊，咁啊 Kit 個手有時就唔係好夠高，特別係佢用低掃嗰陣時咧，通常有一個空隙俾對方睇到。如果有經驗嘅拳手咧，呢個就係一個致命嘅一個虛位嚟。係，後你一踢完咧，你個踢法一去咗咧，咁佢就即刻一個重嘅右直拳。其實都好明顯咧，而家都係夠贏嘅。咁如果佢只要小心啲咧，即係打得好睇啲咧嚇，滿足下啲評判或者觀眾咧，其實咧就應該勝算咧冇乜問題嘅。不過佢暫時都冇話俾人打中過一啲好明顯嘅一啲位置啊。嗱，Kit 相比咧，佢就個招式比較單薄啲，即係淨係得個低掃埋嚟就要打拳。啊，同埋打到咁上下咧，體能開始下降，咁啊手嘅自然低，咁咧仍然捱得住，都算係咁啦。比賽完畢。好啦，比賽咧終於完畢啦，咁勝方咧好明顯咧係屬於紅方嘅代表阿 Joe 嘅。咁啊，其實雙方都打得非常之拼搏啊！咁啊，始終都係阿 Joe 咧技勝一籌。